講啊，姐姐你講啊。因為我有個問題想同你講下㗎，好羞恥嘅嘢㗎。我匿名嘅，應該冇人識得我㗎嘛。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有冇人識得佢啊？佢又話有件好羞恥嘅嘢要講喎。係咁樣嘅，我真係好驚啊！你等等先，我要問下啲人識唔識得你先。如果唔係嘅話，死火咯。有冇人認得出佢把聲啊？有冇人？嗱，啲人係唔識你嘅喎。真係咁嘅，因為我最近呢，俾我嗰個姐夫啊搞到抑鬱咗啊！係咩事啊？我老公喺東莞工作噶嘛，平時呢我就喺屋企湊湊小朋友。後嚟因為我打麻雀輸咗好多錢啊，佢睇幾多錢我自己都唔記得晒啦，大概都有10萬蚊左右噶啦。咁你自己唔記得，咁你而家又話10萬蚊？大概啊嘛，大概10萬蚊都有噶啦。我又唔敢同我老公講喎，我咪問我老公個大姐夫借錢咯。本來呢我都係諗住先借1萬噶，後嚟呢又輸咗啦，你知唔知啊？追債嗰啲人好惡死噶，我以為我都唔知係咪一個局嚟噶，我驚我老公知道咗之後會同我離婚啊！咁死火啦！如果係咁樣嘅，咁你明知係個局，你仲行去？我都忍唔住啊嘛，本身想贏翻嚟嘅，你知唔知啊？我將我老公用嚟買車嗰啲錢都輸嘛。呢度唔借錢嘅，你繼續講啊，講明下。我本身想將我老公嗰啲存款贏翻嚟之後就發誓唔再玩噶啦，點知又越輸越多喎，所以我咪問我老公個姐夫睇下佢可唔可以先借3萬蚊俾我啦嘛，等我老公一出糧嘛，我咪逐個月還翻啲俾佢咯。一開始佢都話可以噶，後嚟佢又話我大姑姐發現喎，借咪算咯，係咪先啦？同老公坦白啦。我又怕佢會同我離婚啊嘛，所以我咪去揾咗我大姐夫咯。一開始佢話都可以噶，然之後呢佢又話要我應承佢一啲嘢，佢先肯喎。啲直播間嗰啲人呢，好鹹濕噶，係啊，真係嘅，好鹹濕嘅，未層層呢，就話你去做乜鬼嘅。後尾我借佢姐夫啊，嗌我幫我買咗啲嗰啲唔遮唔到肉嗰啲衣服俾我着，嗌我影幾張相俾佢，佢就話肯借俾我啦嘛。哎呀，我都冇嘢遮住我啲頭髮先死啦。咁你有冇買啊？咁樣？我當時為咗還嗰啲錢啊嘛，我咪應承咗咯，我咪影咗幾張相俾佢咯。點知個衰落嘅嗰個好變態噶，佢要我喺微信嗰度啊 A 俾佢聽，佢先肯轉錢俾我噶，好卑鄙噶。我 A 完俾佢聽之後，佢咪轉錢俾我咯。咁你 A 啫，你係對住個手機嚟 A 啊？係啊，對住個手機嚟 A 咪發咗視頻俾佢咯。咁佢有冇借啊？A 完咗俾佢聽，佢就轉咗錢俾我啦。轉咗錢咪算咯。後嚟嗰個仆街，嗱，我哋要有素質啲啊嗱，你後來個姐夫，佢打視頻嗌噶嘛。後來個姐夫咧？後來個姐夫佢個仆街，你唔好叫呢2個字。後來個姐夫，多謝秀梅吓。後來個姐夫佢經常話嗰啲鹹濕嗰啲嘢啊，發個卑鄙無恥，佢知道佢經常發信息騷擾我啊。咁你可以唔好理佢噶嘛，多謝用戶44嘅你。先。後嚟咧，佢仲話嗰啲下流嗰啲笑話啊嘛，開始我冇理佢。話下流嘅笑話，你唔理佢咪得咯？我冇理啊，大家後尾佢怒收成怒，佢威脅我。威脅你咩啊？佢威脅我，嗌我去佢嘅服裝加工廠嗰度購物啊嘛。同佢玩下啊嘛，因為佢就將我嗰啲圖片分享俾人哋喎。你話佢要拉你反啊？係啊，然之後呢，咁我咪好驚啊嘛。當時雖然係蒙住塊面噶，但係我屎忽嗰粒癦，我老公一眼可以認出嚟噶啦。我驚我老公知道啊嘛，當時我好恐懼啊嘛，我咪同個變態佬講咯，只可以玩下，唔可以做噶。然之後唔過佢緊要我話窮死我婆咯，點知我去到咗之後，佢將我綁咗起身啊！咁你係有粒癦噶，係咪啊？係啊嘛，然之後佢又仲係用煙頭喺我屎忽嗰度燙咗幾個窿喎。小賢姐姐，我咁可憐，你仲喺度笑？多謝呢個一直等你呢個有冇有良心噶？我連個人上嚟傾下，我連個人上嚟。喂，你好啊。喂，係咪我？係啊，你出聲，你幫我主持字先啦，好唔好啊？
你女人係咪傻嘅究竟？咁你唔好講佢喎。你做乜嘅咩？你神神化化嘅咩？我都係唔想我老公知道我咪輸咗錢啫嘛。咁你遲早都知噶啦，你點解一早啲知咪早啲解決咯？我冇錢啊嘛，咪要還翻嗰啲錢俾人哋嘛，嗰啲人逼得我好犀利噶。你冇錢賭乜鬼嘢啫？冇錢去賭，咁你打劫仲好啦。哇，等下封號嘅喎，唔好講打乜嘢喎。你而家你咪同你家姐講咯。咁我依家我都唔知咪知啊嘛，我以為可以翻本噶，點知多嘛？佢要挾你咪要挾翻去咯，嗰啲有咩嘅啫，係咪先？要挾你咪要挾翻去咯，你咪講翻俾佢家姐聽咯，鬥死咯，如果反正大家講我老公知，我老公肯定唔要我噶啦，我都唔明，我好老實噶。你老實就唔會賭啦，老實賭得嗰啲人都唔老實噶啦，賭點會老實咧？唔好講呢個字嚇。阿你明啊，我冇嘢，我想問一問你粒麥喺左邊定喺右邊？你好衰嘅，就問呢啲嘢。咁問嚟嘢啫，我又買你帳係嘛？我只係問下你喺左邊定係右邊啫。右邊啊嘛，當時你有冇搞錯啊？你姐姐，你真係蠢。做咩你仲要？即係你係咪傻嘅？你解人哋阿小賢，阿小賢個屎忽有粒麥喺左邊啊，有冇咁啱啫？想問。你咪想打鳩柒死你啊，Sam 哥！我幾時有啊？你咪噏得噏當秘笈喎！我呢啲咁樣嘅，我已經脱咗咯。唔係，我係咩？你死嘢啊！你咪作死啊！呀，唔好意思，我爆咗小賢啲嘢啫。我係冇㗎，你發瘟喎！阿華哥都唔知啊，你粒麥。佢梗係唔知啦，我又冇同佢搭過尾，我又冇同勾搭過，憑乜嘢佢至知道我有粒馬㗎？你隔離隻貓乸喺度喊啊！呢個有貓，個貓見粒麥小賢發火。咁咪係咯。個貓見到粒貓，個貓見到粒麥都喊啊！你係咪有毛病啊，Sam 哥？你係咪有毛病啊？唉，我笑死喎！依家社會仲有咁好人嘅，有粒麥都話俾人知啫，你都算經典。我幾時講過啊？我唔係話你，我話佢點解會佢姐夫咁變態？邊度唔燙粒麥先？所以我問佢。燙粒馬啊！佢自己生咗粒馬。唔係你冇聽佢講話佢姐夫啊，就喺個粒麥度轉唔係啊，佢係乜嘢啊？佢係乜嘢啊？佢係用煙頭辣咗幾個窿係咪啊？壓咗我粒馬啊！你去報警啦！你搞乜嘢啊你？你去報警咁樣笑，我都唔，一啲都唔好笑。唔係啊，你又辣咗幾個窿？邊度唔係？你又辣咗窿？你而家又辣咗？真噶，我哋講呢啲仲笑得咁笑得咁大聲。繼續。Sam 哥笑你就唔關我事啊！人哋都講可憐啦。有咩年啫？3萬蚊着件衫，你俾3000蚊俾我着俾你睇啊！咁着數啲嘢，我兩聲你睇啊！你死啊，Sam 哥！你我封號噶。佢咩啊？佢話可憐，邊個可憐啊？啲傻嘅有3萬蚊，就3萬，我到佢破產啊！你傻嘅。我唔借噶，我想借錢嚟贏翻嗰啲錢嚟噶嘛。我又唔係還翻俾佢嘅。你點使贏？點使賭啫？你就咁俾你姐夫聽。1點40分啊！嗰啲臘腸啊！阿姐姐，不如你講埋佢啊！我啱先你嗰個 Sam 哥引我笑嘅，其實我根本唔係笑嘅，我係唔會笑嘅，我都唔會做呢啲咁樣嘅嘢。哇！我又做咗罪人啦，陰公。係啊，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咧，不斷咁樣去發嗰啲笑臉咧，係咯，冇咩道德㗎。我哋亦都唔好去咁樣去講埋晒呢啲咁樣嘅嘢嚇，好唔好？後尾佢咪有冇流血啊？我3萬蚊俾我啊！我要咗啦。人問下嘢，有冇流血啊？你明煙頭撈嘅嘢。誒，唔好問呢啲嘢啦，好陰公㗎。多謝秀梅姐，多謝。後尾佢為咗安撫之後，佢轉咗3萬蚊俾我，我要咗噶啦。大家佢依家又嗌我去喎，我唔想去啊！小賢姐姐，你話我點算啊？咁你又試有佢轉3萬蚊俾你哋先去啊嘛，好過賭錢啦又。嗱，阿 Sam 哥打波正能量啊！等下換號啊！如果乜嘢嘅話，多謝一直等你。你哋有咩辦法啊？我等下啲人又話我冇素質啊，又話我喺度笑啦嗱。我練過上嚟，你哋講啦嗱，我俾個機會你哋講啦嗱，你哋講啦。有咩辦法喎？錢可以解決。你哋有咩辦法啦？如果係咁樣，我飲水啦，你哋講啦，你哋講啊，有咩辦法啊？如果係咁樣嘅，你哋講啦。
我冇笑啊！我而家我做直情唔講嘢，收埋把口先。你哋話俾我知啦，阿 Sam 哥而家都唔夠膽講嘢啦，有邊個夠膽講嘢啊？笑得最大聲係你啊，小學啊，小圓姐姐。咁我而家我都唔出聲啦，我由你哋講啦，係咪先？阿 Sam 哥你教佢啊 ，Sam 哥。啊，呢個英國嘅祖兒話佢已經好可憐。我想問下你呢個姐姐仔你有幾可憐啊？我想問下你啊，阿 Sam 哥你教佢啊。我係問佢借錢啊嘛，所以話你小圓姐姐有咩方法咯？阿 Sam 哥你有咩方法啊？可憐啊！你食得鹹魚抵得渴，咁人哋嗌你做咩你做咩，你冇腦噶。咁你而家直情唔好去咪得咯？我唔去啊！嗰啲錢依家點嗰啲相點算啊？佢話要分享喺個群嗰度俾人哋睇啊！你咪同你大姑直講啦，你話佢啊知。嘛？你同佢你同你姐夫講，如果你再依去，你將呢件事發俾佢大佢老婆知咯。我唔想俾我老公知啊嘛，俾我老公知道佢實唔要我噶啦。哇！咁大吉乸隨街跳啊！你又想兩頭得益啊嘛？即係我本身係想攞翻啲錢，贏翻啲錢啊，可以唔使同我老公俾我老公知道噶嘛。你又要想效又怕痛啊嘛？你咪好着數。我冇工作嗰啲，咁我依家我真係想攞翻嗰啲錢。我本身係話繼續攞翻啲錢，唔再賭噶啦。阿小圓幾恨嫁俾我？你話佢你問佢恨唔恨？想就得噶啦。你都傻嘅。想坐何超儀啊？想喎。我幾時恨嫁俾你啊 Sam 哥？你作匪啊？啊！佢成日得個想，我夠想坐何超儀啊，想就得噶啦。我本身我都知道我姐夫好鹹濕噶啦，我諗可以忍下噶嘛，點知依家佢又攞嗰啲煙頭燙我屁股喎。咁你又要配合人哋冇辦法噶喎。配合佢啊！佢到時候佢又將我啲相發散俾人哋知，咁我依家我就係唔想離婚啊嘛。世上邊有不勞而獲噶？係佢太變態啊嘛，咁我依家你仲變態啦！人哋嗌你咁啊，你咁啊，你仲變態？你唔好話人哋變態，你自己都變態。咁就練。你聽聽呢個叫做高州同埋阿咩雷電仔啊，你好啊。講緊故事你。我上咗去喎。係啊，你做乜嘢啊？喂，小婉姐姐嘛，係我買2份膠原蛋白胎啊，膠原蛋白胎又未到，但係嗰啲佢分開發貨嘅，你等多1日或者聽日就到噶啦嗰份嘢。唔係啊，佢已經話我已經收咗貨喎，又話發嚟。唔係嘅，佢收得到嘅，你放心啦。佢如果未到嘅，我哋會負責到底幫你查嘅。因為佢啲信息話我哋收咗貨，咁我就唔係啊，佢有2個快遞嘅，你等等先好唔好？聽日咧，如果你收唔到，你話俾我知好唔好？好，唔該你啊。好嘅，再見。好，再見，拜拜。你放我翻落。我放佢翻落去嚇。阿姐姐啊，姐姐。其實咧，即係我個人認為啊，我個人認為咧，呢件事好簡單嘅啫，你就唔好理佢。因為你已經係做咗一啲咁樣嘅嘢啦，咁佢自己如果佢要維繫呢段婚姻嘅，佢亦都唔會隨隨便便咁樣去講俾佢自己嘅即係佢自己都驚佢老婆噶嘛，係咪啊？多謝阿明哥。萬一佢將嗰啲相俾我老公睇，我要點算啊？佢點會將將呢啲相俾佢老公睇呢？係你自己柒懵懵嘅。即係如果佢將呢啲嘢俾佢老公睇，佢老公會。抖音。